呢一種咁特別嘅拉腸方式，同我哋平時食開嘅腸粉又有乜嘢唔同呢？究竟係口感啊，抑還是係味道呢？除咗腸粉之外，佢哋餐廳仲有乜嘢係更值得推薦俾大家嘅呢？今集影片我會帶大家去位於萬壽路上邊嘅一間窩腩腸粉店，試下佢哋嘅出品如何啊！好，咁啊，大家可能好奇怪啦，究竟乜嘢係窩腩拉腸呢？我先同大家解釋一下先。通常我哋食嘅腸粉有幾種咧？第一個係布拉腸，第二個係用嗰種櫃桶金屬嘅櫃桶，不鏽鋼嘅櫃桶喺上邊拉嘅拉腸。呢兩種腸粉咧都係一個唔好嘅地方，就係佢係好容易啲水分入到去腸粉裏邊嘅。而我哋今日去食嘅窩腩拉腸咧，佢係用一種好似以前咧喺農村曬谷嗰種燒機，咁啊佢會做到好密不透風，然之後喺上邊塗一啲油啦，然之後再將粉漿淋上去上邊，等落一個好大嘅櫃桶裏邊去蒸熟佢嘅。咁樣嘅做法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佢嘅水分冇咁容易入得到去腸粉裏邊，令到腸粉更加薄嘅。究竟我哋今日去到呢個餐廳，佢做得係咪可以有咁薄呢？我哋出發去睇下先。哇！而家呢個鐘數都4點幾，可能會好多人㗎喎，快啲行啦！同大家講下去呢個餐廳嘅交通路線啦。佢係我近期去過一間餐廳咧，交通路線最為複雜嘅一個地方嚟㗎啦。首先你可以選擇坐地鐵去到市義宮地鐵站，出咗嚟之後喺 A 出口往前進路嘅方向行過去。當你穿過萬國廣場，見到基立南街，咁就即係差唔多到㗎啦。就喺呢個樂園麵店呢條路行入去嘅啫。我喺市義宮地鐵站出嚟咧，足足行咗15分鐘先到啊！話說上次其實我已經嚟過一次，不過當時因為停電所以冇開門。今日嚟到佢哋係有開門嘅。喺餐廳嘅門口咧係擺住呢一個咁大嘅蒸腸粉櫃嘅。喺拉腸粉師傅後邊咧，仲擺住一個不停喺度轉緊嘅石磨，應該就係磨緊腸粉嘅米漿啦。師傅將嗰啲米漿灑咗落去呢個唔漏水嘅燒機上邊之後，然之後再擺啲肉，咁就放落去蒸。呢啲唔漏水喎，個窩腩係咪？漏就整唔到啦。可能就係個窩腩咁大嘅原因啊，所以佢呢個蒸籠呢係會比我哋平時見到嗰啲會大啲嘅。阿姨蒸咗幾分鐘之後就拉出一碟咁靚嘅腸粉啦。今日呢，我係點咗2碟腸粉嘅，而家眼前見到呢個就係牛肉拉腸啊，9蚊雞，睇上去份量都還可以啦。從呢個角度睇呢，佢嘅腸粉拉出嚟果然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腸粉係有啲唔同㗎嚇。肉係呢種醃過嘅牛肉片，就唔係肉碎。不過好在下邊係冇放到生菜喺下邊墊底嘅。除咗牛肉腸之外呢，我仲叫多咗個雞蛋腸啊。喺呢個角度睇上去，阿師傅咧應該喺拉腸粉嘅時候將個雞蛋喺腸粉裏邊攪散咗，而唔似我哋平時喺連鎖拉腸粉店食到嗰種呢，佢個雞蛋仲保持得好完整，但係嗰種食起身確實係有啲落口同埋比較厚嘅口感嘅。不過相比之下，可能正係因為咁樣嘅做法呢，搞到佢嘅腸粉睇上去好似好散咁啊！呢個鐘數唔係正常食飯嘅時間，所以客人唔會好多。偶爾會有幾個接細仔放學嘅家長入到嚟啦。我哋先試下呢個雞蛋腸粉先。雞蛋腸粉等落口嘅第一感覺嘅係嗰啲豉油唔算話太甜，佢係偏鹹口嗰種嘅。同我哋平時食開嗰啲確實有啲唔一樣啊。至於腸粉呢，夾起身，睇上去亦都幾散㗎喎。不過好在呢個腸粉呢，食落去係幾爽口㗎，唔會有嗰種立刺黐住個口腔嗰種感覺。而且呢，食得出亦都係有米味嘅。我諗佢米嘅比例應該係佔得比較多㗎。不過確實呢，呢個腸粉食起身真係好散啊，尤其食到後邊。先頭剛開始嗰幾條都仲好，食到後邊呢，呢啲完全散晒。我甚至乎想攞隻羹去滗嚟食添。
咁試完個雞蛋腸，我哋嚟試下個牛肉腸啦。咁腸粉我就唔再多講啦，啱先大家都見過㗎啦。睇上去佢係冇雞蛋腸散得咁犀利嘅，不過嗰啲牛肉片呢，嗱，好老實講啊嚇，幾乎係我近期食過表現得比較差嘅一個牛肉片啊。佢係醃得好犀利，唔係肉碎嗰種，佢係介乎於牛肉碎同埋牛肉片之間嘅。而且咧，嗰啲牛肉片咧，食落口係有一陣好濃嘅梳打粉味嘅，或者叫打粉啊。我喺食呢碟腸粉嘅時候咧，其實身體有啲唔舒服㗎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要講一句，我真係有少少食到想嘔啊！咁當然係好大原因係我自己身體嘅問題嚟嘅。不過即使係咁呢，如果我下次會再嚟呢個餐廳，我絕對唔會再點呢個牛肉腸啦。又或者如果我要向觀眾啊或者身邊嘅朋友推介呢個餐廳，我都唔推薦佢食牛肉腸啦。雞蛋腸仲可以啦。不過相比雞蛋腸呢，佢粉皮又確實真係冇散得咁犀利嘅。就算咧用筷子啦咁樣夾起身，都起碼仲夾得起。試完個牛肉腸，我哋就試下呢個煎麻糊啦。呢個煎麻糊賣緊5蚊雞，睇上去其實份量都幾大嘅，而且喺呢個角度望埋去呢，仲算幾滑，唔會話有嗰啲一粒粒啊一粒粒咁嘅感覺咯。我坐喺餐廳呢段時間呢，好多食客入到嚟都係點一份煎麻糊嘅。咁啊，好多嗰啲接咗小朋友放學嘅家長啊，未翻到屋企同個小朋友過嚟醫下肚。咁啊，我點呢個煎麻糊呢係凍上嘅。但係即使係咁呢，食上口都唔會話冇咗嗰種芝麻嘅香味咯。咁當然啦，熱嘅就肯定係會更香啲嘅。呢個芝麻糊咧，食落口係有一種好清香嘅感覺啊，係芝麻嗰種香味。而且咧佢唔會話擺好多其他配料落去沖撐場面。即使我啱啱食完嗰個好漏嘅牛肉拉腸之後咧，食咗佢都唔會搞到繼續有嗰種唔舒服嘅感覺啦。所以如果你問我要向觀眾啊或者其他朋友推薦過嚟呢個餐廳，我首選推薦佢就係食呢個煎麻糊啦。而且5蚊雞咁嘅價錢有咁嘅份量，確實係比較經濟實惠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啱啱我哋係食完呢餐窩腩拉腸啦。咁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呢？我知你一定會講，哇，點解嗰啲腸粉咁散嘅咁？係啊，係我特登點一個雞蛋拉腸嘅。眾所周知，雞蛋擺落去腸粉裏邊呢，佢係會令到腸粉更容易散開嘅，唔似話其他。冇錯，佢係真係好散嘅，唔似話我哋上次去連鎖餐廳食嗰啲拉腸咁呢，好似張紙咁薄，既透明又有韌性。但係與此同時，我亦都好佩服佢哋嘅堅持。一個傳統嘅老店喺度用咁傳統嘅手藝喺度屹立，哪怕你喺腸粉嘅漿裏邊落多少少嘅燉麵，佢都唔以至於搞成係咁樣嘅。佢係冇咁樣做，所以導致腸粉好散。但係腸粉食落身係有米味嘅，絕對唔會話淨係好黐口嗰種感覺。哪怕佢係咁散都好啦，食落口都係會爽口嘅。至於另外芝麻糊方面咧，亦都係做得好好啊！幾乎可以講係我近期食過最好嘅芝麻糊。佢磨得好幼，唔會話有嗰種立口嘅感覺。裏邊亦都唔會太甜，可能正正係因為佢哋係有個石磨喺度嘅原因啦。嗰啲芝麻糊係用自己嚟石磨磨出嚟噶嘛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以上就係今日影片嘅全部內容啦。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嘅。如果你覺得我拍得幾好嘅，請你俾我一個 like， 點擊屏幕嘅下角訂閱頻道，我哋每日都會有影片更新嘅。拜拜。